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我個 channel。今日嚟到呢個種植箱呢，想呢介紹一下共伴作物 companion planting。呢個呢喺外國好流行嘅呢個種植嘅方法呢，係呢講呢將啲植物呢係種埋一齊，咁呢可以呢幫助呢佢哋植物同植物之間互利互生，令到呢植物呢生長得更加好嘅。咁我哋一齊睇下。我令到今年試種嘅時候呢，番茄我種咗其他嗰啲共生植物啊，例如有呢個韭菜啦，有呢個呢啲嗰啲番西啦，有呢棵係大緊嘅呢個金盞花。咁啊同埋啲羅勒啊咁樣，咁呢啲都係同番茄種係好朋友嚟嘅，因為呢個叫做伴生作物呢，就可以英文叫做 companion planting。咁呢就係一個喺外國好流行嘅種植嘅方法，係將啲植物呢係合適嘅植物呢種埋一齊呢，係對棵植物呢可以生長得更加好，同埋更加茂盛，更加茁壯嘅。咁呢邊啊種咗南瓜，南瓜呢就呢我喺側邊呢種咗啲豆類。咁啊，呢個豆咧，呢個矮豆咧，又係可以咧提供一個固氮、固態嘅氮啦，可以咧釋放啲氮肥咧，俾咧呢個南瓜咧生長嘅。好，呢邊嘅番茄咧，我就種咗啲萬壽菊啊。咁萬壽菊又係好嘅對呢個番茄。咁另外咧，我亦都咧呢度冇擺啦。咁另外咧，又呢個金盞花，下次咧我拎啲金盞花過嚟。呢度落咗棵金盞花，咁啊慢慢大緊㗎啦。咁遲啲去大啲咧，就再影俾大家睇啦。咁啊又係韭菜啦，韭菜同埋呢個番茄一齊種啦嚇。今年呢度都係主要想種多啲番茄，咁啊試下用呢個架同埋加啲其他。同番茄可以幫助番茄生長得更加好嘅植物一齊種啦。咁其實我都同埋都做咗堆肥啦，堆肥其實都係即係增加土壤嘅微生物，咁咧係幫助咧令到咧嗰啲植物咧係個抵抗病嘅能力可以更加高啊。咁啊用啲有機肥料啦，當然咁咧。所以其實我都個土壤都唔差嘅，應該啲微生物，因為我見到都好多蚯蚓啊嗰啲嘅有啲，係啦，呢度有啲蚯蚓啦。